Hello，大家好，踏入第3日，我哋香港之旅啦。我哋咧先去咗大城街市嗰度，有人第一次睇生湯玩魚啊！其實我哋主要咧就係去嗰度嘅海鮮檔揀一啲靚嘅海鮮，然後咧就拎上樓上嘅熟食檔嗰度請佢哋烹調咯。50蚊一隻，要幾多隻？要幾多隻？一隻得個口。一隻咯。基本上咧都幾好食嘅，除咗嗰碟螺，我就嫌佢硬得滯啦。食完海鮮午餐之後咧，我哋就過香港嗰邊去咗山頂啦。我真係好多年冇去過。上山我哋就選擇咗搭巴士，不過真係唔好有第2次啦。而家咧我哋咧就搭電梯上緊凌霄閣摩天台428，唔知點解叫428咧？當然要到處打下卡啦。落山咧，我哋諗住搭纜車，但係咧張飛咧原來就包埋美樂體驗館嘅喎，我哋就去咗參觀埋呢個地方啦。全部咧都係一啲香港60、70、80年代嘅一啲嘅舊物，唔知點解咧冇乜人行啊！好似淨係得我哋2個。差唔多5點幾啦，我哋就行返去纜車站，準備離開啦。返去尖沙咀，匆匆忙忙食咗個快餐啦，叫做響茶木台式餐廳，以為睇維港嘅燈光 show 啦，但係咧可能企錯位置啩，有少少失望咯。第3日嘅行程咧，其實好充實啊，所以都好攰啦。係咁先，拜拜。